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賽馬頻道嘅時間啦。嚟緊星期三又嚟啦，發局就編排咗9場嘅草地野馬嘅。報名馬係爆滿㗎，今次係非常之踴躍嘅。咁用呢條絲蘭再轉私家3彎角逐㗎。呢個跑道嚟講咧，真係前置首號位係比較着數。外欄外檔嘅馬係真係比較差少少啊，大家一定要留意呢樣嘢㗎。咁停賽騎師嚟講咧，就艾杜拿啦、董明朗嘅，咁就跑9場啦。頭場開跑時間就係6點40分嘅。咁琴日天文台亦都係再放一次大家飛機㗎，亦都係冇落雨嘅。咁變相嚟講都係比較炎熱嘅天氣之下角逐㗎啦。今季嗰個天氣情況即係熱得比較早啊，同埋熱得嚟比較翳焗啊，啲馬都幾辛苦嘅。變相有喘鳴底嗰啲馬就要小心啦。呢啲咁嘅天氣跑馬嘅話咧，盡量都要忍受一下嘅。第4場1號隻奮鬥心咧，就啱啱就報咗出嚟啦。咁其實呢場馬先係佢嘅心頭號嚟㗎，即刻再出啦。咁第4場1號呢個奮鬥心啱跑完㗎咋。另外田泰安同埋何永年就啱停完啦，出嚟跑啦。咁何永年都幾多支持嘅最近啊，尤其是嗰隻天竺貓就贏到你唔信啊！做呢段片嘅時候咧，就啱同位老友就食完個午飯㗎。呢位老友咧食飯嘅時候真係呻到咧我諗呻到收機話都聽到啊！首先就係講一講呢隻飛輪步嘅跑法啦。以上全部都係我老友嘅意見嚟㗎，唔關我事嘅。咁呢隻飛輪步嚟講咧，我老友就非常之唔滿意啊嗰種跑法啦。雖然呢隻馬咧一出閘咧，黃寶利就推咗2步嘅，然後就開始扣住隻馬嚇，咁一路翻嚟，你叫呢隻馬去追人啊，真係大鑊啦！變相而家金勝名區就放頭啊啦，因為金勝名區就不嬲都唔係放頭馬嚟嘅。咁呢場馬咧就真係疑點重重。跟住黃寶利呢隻飛輪步咧，沿途都喺4、5位啊、5、6位啊，又跟跑翻嚟啦。因為佢均速嘅，咁變相嚟講一路都係嗰個位置，冇得點變嘅啫。咁我老友就話：如果呢隻馬如果係放頭嘅話，咁基本上個位置都唔會點變嘅。跟住賽後報告咧就話咧，咁練馬師都係話俾黃寶利聽呢場馬要放頭㗎。黃寶利解釋就係話咧，因為當佢係出閘冇耐啦，咁隔離嗰隻年年行運口就係年年歡呼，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就如果佢要再推騎嘅話咧，佢就驚呢隻係飛輪步會上口嘅。咁變相嚟講，佢就俾呢隻年年歡呼啦嚇，咁就埋啦。大佬練馬師話俾你聽要放頭㗎嘛，你自把自為做咩啫？咁你一檔你推上嚟咩馬都要讓你㗎啦。咁馬會嘅評語就係話佢判斷錯誤啦。咁判斷錯誤咪得㗎？咁呢個判斷錯誤都幾好用㗎。點解我呢個老友咁興咧？咁 Win 咧佢就3串7啦，過呢隻飛輪步啦。另外仲有條連贏位置，都係過呢個飛輪步做膽㗎。腳趟呢個金勝名區龍城精將啊，佢中咗對腳啊！咁對佢嚟講都幾大鑊㗎，因為中咗條3串7嘅連贏過關。成個午飯時間就聽佢喺度呻啦，我同佢講：你仲使唔使食嘅一碟飯啊？食碟飯都係你口水嚟嘅，大佬。所以有時咧食幾多着幾多係整定嘅。不過自問良心，即係如果你話揀黃寶利咧，我真係唔夠我呢位老友嚟啊！即係我就揀咗嗰隻青春力量啊，佢揀3隻黃寶利，中咗2隻㗎，都好犀利。即係其實黃寶利今季嘅頭馬咧，佢真係差唔多中足晒咁滯啊！黃寶利啲 fans 鹹濕你鹹濕啦，喺耳仔度滴翻啲水出嚟先啦，跟住先同大家研究今次嘅賽事啊！今次呢次一定係冷馬嚟㗎啦，如果唔係冷馬，我真係唔收貨啊！都係第一場，其實第一場咧，即係中嘅，不過我唔中嘅。第一場嘅4班1200米嘅賽事，呢場馬其實我唔係話覺得咁難揀嘅。呢場馬入邊咧，咁最正路梗係寶駿啦，近況都相當唔錯。呢場馬佢都仲係大熱門嚟㗎。咁上次嚟講跑場係發局嘅1200，跑過第4啊，輸俾富心星、天外迎天新力嚇。復課嚟講唞咗個月嘅，功夫冇問題㗎。咁啊亦都有集有成，課集係彈集嚟㗎，課草集嚟㗎，同隻浪漫老窩啦、立白川彈靚㗎嚇，亦都係尾段做22秒1都相當快嘅。以馬論馬係冇得彈㗎啦。咁梁家俊都摸到實嘅。咁如果你話要做 Q 腳啊，呢啲一定要揀嘅。
嗱，其實啲質身進步馬都有好多隻㗎，譬如3號呢個品德寶寶啊。嗱，呢個品德寶寶咧，順義跑場發谷嘅1200B 跑道啦，走勢真係唔差㗎嚇。復課嚟講唞咗個零月啦，功夫係明顯加強咗㗎，隻馬亦都係有進步。單跳啊，拍跳啊，拍跳同啲良區好友標誌銀河拍㗎，隻馬肯走嘅。5號呢個天比高咧就應該未得志嘅，反而6號呢個有色光輝都係啊。上次嚟講都係跑場發谷嘅1200啦，又係好好走勢嘅。呢隻馬復課嚟講唞咗3個禮拜。見佢同隻老班星人拍跳咧，隻馬靚㗎。呢啲質身進步㗎，真係又要留意下佢走勢嘅。8號星之願都係㗎。上次跑場發谷1200咧已經開始有走勢㗎啦。咁復課嚟講都係啦，個半月啦。功夫亦都係明顯加強咗㗎。霍黎集都係試得靚㗎，跟跑翻嚟，但係撳住隻馬㗎咋。咁呢啲馬其實咧好多馬，我成日都話啦，去到季尾佢進到嚟嘅時候咧，隨時就會一鳴驚人嘅。所以呢場馬都幾多呢一類馬㗎。譬如10號呢隻盛世威風都係嘅，呢隻馬上次又係幾好走勢嘅。輸俾電信驕陽啦，復課嚟講就2個禮拜到啦。潘榮輝都係摸到實㗎。見隻馬咧係乖巧咗嘅，即係有成呢啲係成熟進步嘅現象。呢場馬最似樣就係抽呢隻新力㗎。呢隻新力咧，我曾經想推介呢隻嘅，只不過呢場馬佢應該係熱門嚟。呢隻新力嚟講咧，本身跑過20次啦，贏過2次，有1個亞軍就3個季軍。上名率一啲都唔差嘅。呢隻馬楊明倫係騎得最好嘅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呢隻馬咧係前置手好位嚟嘅，喺埋欄跑咧係好好嘅。今次抽個6位咧都相當唔錯㗎啦。咁跑完上次之後就臨報呢場啊，打埋黃牌，擺明想贏嘅呢場馬咧，鄭俊偉揸場，星期3一定畢到業嘅。睇下邊隻馬，大家自己去尋寶。呢個新力嚟講，復課嚟講，見隻馬喺內圈慢墮咧，隻馬好火啊，即係隻眼好有神嘅。呢場馬好對版嘅呢個新力啊。至於呢場馬，我想推介俾大家嘅咧，就係9號呢隻鐵獸龍啊。死啦！我又唔記得咗點讀添。鐵甲獸龍。呢隻馬如果你睇賽績咧，就冇乜點好推介嘅。佢今個跑過4次啦，4次走勢都係麻麻地。佢喺402嗰場馬就發谷嘅1200啦，嘗試放頭跑啦，咁翻到嚟係冇㗎。到咗上次498嗰場馬都係1200啦，亦都嘗試係放頭跑嘅，翻到嚟都係冇嘅。呢隻馬咧，其實咧個成熟程度真係未夠，好多時咧入閘好麻煩，入到閘邊咧都係好麻煩㗎，即係會嘥咗好多體力㗎，令到佢咧。咁呢隻馬跑完上次之後咧，馬房俾佢休咗2個幾月㗎，重新訓練佢啊，重新做過晒啲功夫嘅。佢喺4月25號咧就試咗喺松柏試咗課草集啦，咁就1000集嚟㗎，當時8隻馬試。咁佢就放頭跑㗎嚇，咁翻到嚟走勢都係一般嘅。5月9號咧就試多課發谷嘅草集1007集嚟嘅。呢課集咧就除晒所有配備，啲眼罩除晒佢啊。呢課集咧見隻馬真係文靜咗好多啦，入到閘都冇咁撩叫啦，即係直頭乖巧，閘都係快㗎嚇。成個過程咧係流暢咗好多。呢隻馬今次除晒所有配備，可能係另外一番光景都唔定㗎。更正翻一樣嘢先，唔係除晒所有配備嘅，咁都係綁翻條利帶噶，因為咧好多馬都會中意抽成呢樣嘢嘅。我覺得呢隻馬咧今場真係可以試一試啊，即係我覺得可能會有意外驚喜都唔定噶。呢隻馬試過1007集啦，練一練氣先，唞咗2個幾月啦，體力亦都好足夠啦，除咗眼罩啦，亦都係冇咁急躁啦，咁你見佢集數冇乜問題啦，咁就可以慳翻好多力噶啦，慳翻好多力咧喺度競跑嘅時候就多好多力噶。去到季尾咧，呢一類馬隨時嚇你一驚都唔定嘅。我覺得今次呢個專族藍馬可以試一試第一場9號嘅鐵甲獸龍，繡花個繡係咪咧？鐵甲獸龍啊！另外嚟講，我覺得不如玩埋條 Q 咯。我呢場馬咧就應該可以要咗一隻側身，咁其他嗰啲我想擺低。咁第一隻腳減翻身力啦，始終楊明倫真係好準嘅。咁鄭俊偉嚟講，星期3我都幾睇好佢啊。第一隻揀咗一隻先啦，咁第二隻要揀寶駿嘅，即係始終都好準成嘅。呢隻馬喺呢一個班，始終今季亦都跑得唔多，呢啲都係側身進步嘅馬嚟嘅。咁腳要拖翻佢嘅，冷腳要埋隻安刀啊！呢隻馬其實要小心嘅。
上次跑得差係抽過12檔啫，嗱今次抽過3檔咧，可能另外一樣嘢嚟嘅，要捉埋呢隻嘅。咁嗱呢隻專捉爛馬就係第一場9號嘅鐵甲獸龍啦。嗱腳就會拖1號嘅寶進啦，4號嘅安都同埋7號嘅新力嘅。咁以上就係今次專捉爛馬嘅全部推介，記住推介係冇實中㗎，希望大家捲到知係財富風險啦。聽到呢度撳一撳手指公讚好，建設性留言訂閱。訂閱嘅時候撳埋隔離嗰個鐘仔變到黑色啊，入到去就撳全面接收就可以噶啦。咁跟手就分享埋出去啦，然後廣告時候記得聽埋啦嚇，係一個支持嚟嘅。咁呢一節嘅專捉爛馬已經全部推介完畢㗎啦，咁我哋下一段片見啦，拜拜。